大家好，我係 Robert。今次我就介紹一間喺深圳食蠔嘅專門店啊，店名就叫做蠔蠔先生。佢哋都係用上咗頂級嘅湛江蠔，新鮮之餘味道仲好濃郁，而且仲有多種嘅食法添，而且性價比好高添啊！喺度食到飽，人均都唔使100蚊。佢哋主打係港式嘅燒烤，燒烤嘅款式都係非常之多，我同朋友都食到舐舐脷啊！佢哋嘅精釀啤酒同燒生蠔簡直係絕配啊！餐廳位於國貿站，喺羅湖口岸過嚟非常之方便。好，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 ，Let's go 去片。首先我就講下點樣去啦。我哋可以喺羅湖口岸站乘坐1號線，坐一個站就可以去到國貿站。嚟到國貿站就喺 E 出口出站。我哋上到嚟 E 出口嘅地面呢，望向右手邊啊，我哋今次介紹嘅餐廳就喺對面馬路。我哋又往後行啦，跟住就過馬路，過咗馬路之後行前少少，穿過公園就可以行到去我哋今次要介紹嘅餐廳蠔蠔先生。蠔蠔先生燒烤喺深圳都係相當受歡迎，係食蠔嘅專門店啊！夜晚鋪頭着晒燈，更加有情調。見到佢哋門口呢，98蚊有雙人餐，性價比好高。打開佢哋嘅大眾點評呢，都有好多唔同價錢嘅套餐嘅，有興趣可以點入去睇下，價錢都係好實惠噶。佢哋嘅精釀啤酒呢，都係做緊特價。一揸啤酒只不過係16蚊，睇翻佢哋嘅餐牌啊，食物種類都有好多選擇。佢哋都係用上咗頂級嘅湛江生蠔，生蠔都有5種食法添啊，簡直係食蠔嘅專門店啊！另外都會有特色菜啦，小龍蝦啊、烤魚都會有，飽肚小食啊！佢哋嘅砂鍋粥都係好正。分別有蝦粥同埋蠔粥，當然仲有多款嘅特飲俾大家選擇啦。營業時間由上晝嘅11點至凌晨嘅3點鐘，餐廳門口都設有半露天嘅位置，時間6點幾啊都坐滿晒人啊！呢度就係另一邊半露天嘅位置啦。夜晚餐廳都着晒燈啊，一班朋友過嚟食燒烤都係好有氣氛。呢度就係餐廳室內嘅位置，都見到坐滿晒食客。見到靠入位置呢，都設有包房，整個裝修都係以紅色為主調。都設有一個大雪櫃啦，裏面都裝滿晒唔同嘅啤酒啊，啤酒配搭燒烤都係非常之夾。紅色嘅牆身啊，都貼滿晒唔同嘅口號啊，一揸揸嘅精釀啤酒啊，一邊飲啤酒一邊食生蠔都係相當寫意。今次職員就安排咗我坐喺門口嘅位置，都係啲木台同埋矮凳啊，有種喺野外食燒烤嘅風味。坐低之後，職員就馬上點蠟燭，打開佢哋嘅餐牌啊，第一版呢全部都係生蠔啊，有唔同種類嘅燒生蠔啦，另外仲有多種嘅燒烤同埋燒海鮮。今次我就點咗6樣嘢加1支啤酒，佢哋效率都好高嘅，我點啲嘢呢，好快就嚟齊晒啦。咁我就事不宜遲，逐樣介紹俾大家。呢個蠔粥啱啱上台呢，都係滾熱辣嘅。食之前大家都可以加翻啲芫茜，咁成煲粥裏邊呢都好重料㗎，而且呢裏邊全部都係呢種嘅大蠔啊，啖粥食落去都係好鮮甜、好綿滑，加上裏面嘅蠔都係好大隻、好新鮮，一啖一口食落去都係相當滿足啊！串燒海蝦呢，每隻都有翻咁上下 size， 佢哋都烤得好香啊！啲蝦食得出都係好新鮮，咬落去都幾彈牙，蝦殼咬落去都係好脆口嘅，燒得好香，食落去都好有鹹香味。每次食燒烤我都好中意叫雞脆骨嘅，咬落去卜卜脆嗰種口感真係好正啊！加上餐廳都燒得好香，食落去脆口得嚟又好有燒烤嘅香味，味道層次分明都係好唔錯。食燒烤配搭埋啤酒真係一絕啊！尤其是佢哋嘅精釀啤酒味道真係好特別。飲落去冰凍得嚟呢，有少少甜味，
味道好唔錯，有一種清新嘅感覺，甜甜地，就算女仔都好啱飲㗎。佢哋嘅蒜蓉烤生蠔都係好大隻嘅，對比起我隻手指啊，生蠔一啲都唔細啊，望落去咧都係非常之新鮮，夾起身見到生蠔咧都係幾厚肉下嘅，幾厚身，食落去就有生蠔嘅鮮味，配搭埋蒜蓉醬一齊食真係好夾啊！咬落去口感軟綿綿，有一種好 creamy 嘅感覺，而且生蠔夠大隻啊，食落去相當滿足。原汁蒸蠔啊，咁我哋食之前呢都可以加翻啲檸檬汁上去。每一隻生蠔上面都加咗一塊薑片，而且每一隻生蠔咧平均 size 都唔細。望落去都係好新鮮嘅生蠔，蠔肉仍然都係咁厚身厚肉啊！原味蠔啊，點啲華沙比豉油食咧更有風味。原味蒸蠔就能夠突出翻蠔嘅鮮味，每一啖都食到濃郁嘅蠔味啊！咬落去綿滑嗰種口感真係好正。鐵板聖子排列得好整齊啊！喺上面咧都鋪滿晒蒜蓉醬，所以食落去咧都好重蒜蓉嘅香味。聖子都係好新鮮嘅，聖子肉加埋蒜蓉醬嘅味道真係好夾，咬落去口感夠彈牙，最重要食唔到有沙，真係好唔錯啊！呢個最後我就覺得蠔先生燒烤真係好正，好值得推薦俾大家。佢哋嘅生蠔咧有多種食法，而且用上咗頂級嘅湛江蠔，簡直係食蠔嘅專門店啊！佢哋嘅港式燒烤都係非常之有風味。蠔先生燒烤喺深圳都係相當受歡迎㗎，夜晚坐滿晒人，非常之熱鬧。餐廳地點又近國貿站，喺羅湖口岸過嚟都係好方便㗎。好，今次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嘅，請訂閱、讚好同分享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